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咧禱告嘅奧秘嚇。為什麼我哋嘅禱告咧未蒙神應允？點解神冇回答我嘅禱告呢？咁上次我哋睇過咧，我哋禱告咧係要夠呢個誠懇。今次我哋睇咧禱告嘅毅力嚇。我哋唔止話要誠懇喎，還要堅持不懈咁祈禱喎。但耶穌俾我哋一個比喻咁講喎，佢話有一個人咧午夜嘅時候有朋友到訪。咁佢咧冇食物招呼佢，於是咧佢就向鄰舍咧借幾個餅嚟招呼佢嘅朋友。咁但係佢嘅鄰舍咧就起初咧就拒絕佢，因為佢話已經好夜啦，亦都上咗床瞓覺啦，咁就唔想起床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人嘅不斷懇求咧，唔停咁敲門咧，呢個鄰舍咧最終咧都係起床咧係借咗餅俾佢嘅。嗱，咁呢個比喻咧俾我哋呢個一個強烈嘅對比喎。一個好疲倦不願意嘅鄰舍，最終咧都接受咗一個人嘅要求，係借餅俾佢。咁我哋嘅神啊係充滿憐憫、滿有愛心嘅神，咁何況神呢係唔會話神咧係更加會咧係咧聽我哋嘅請求，好樂意咁樣咧係回應我哋嘅禱告嘅。問題咧係我哋嘅禱告係咪符合佢嘅意志咁解啫嘛？所以咧我哋嘅禱告咧係必須好有毅力嘅。呢個比喻咧教導我哋神喜悅咧，我哋堅持不懈地禱告，唔係因為佢需要咧被我哋說服佢啊，而係因為這種堅持咧表達咗我哋對佢嘅渴慕同埋信靠。嗱，路加福音11章8節講：我告訴你們，雖不因他是朋友起來給他，也會因他不顧面子地直求，起來照他所需要的給他。咁我哋咧又要係不顧面子地向神直求咁咧神又會給我們嘅好，今日分享到此為止，下次繼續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